走到桂林啊，頂住765公里，大埔去桂林，即係等於大埔去大佛10次。今集咧就會喺陽朔段啦，亦都係行程嘅尾聲啊。咁咧我就會喺陽朔踩單車翻桂林啊。咁咧我就發現咗一啲景點喎。咁例如係個世外桃源啦，仲有呢個 motel 單車 motel 第一次見啊。介紹下當地美食啊，例如喺呢個嘅竹筒飯。點解電動車嘅？因為我尋日就租咗部電雞啊，喺一個陽朔去興平古鎮啊。片尾就會介紹翻興平古鎮啊。咁啊而家講翻我個行程先啦。A-packing 行程咧就住國道321啦。然之後就係咁踩單車踩到去桂林啊，得一條路嘅啫。早餐時間啊，整個當地名菜嘅桂民老粉啊，平靚正。咁喺呢啲鋪頭食嘢咧，全部都係呢啲自己撈嘅，芫茜怪。老闆娘話要撈下佢，係喎，真係下面嗰啲汁。係啊。OK，食完呢個米粉我就會啱有能量去踩單車啦。好，跟住咧揾到呢個景點，其實我係唔知咩嚟當時，不過好似好靚，我就去下睇啦。哇，原來去到又係坐船。你睇我身邊啲朋友幾興奮。相信大家都是有緣人，所以今天能乘和持證上港的，請您守候唱歌。就係咁，佢哋不停喺我耳邊挖咗40分鐘啊！不過沿途風景真係好靚，好特別。咁呢個係一個世外桃源咧，會講一講啲佢哋嘅文化，即係少數民族嘅文化，有啲表演睇啊。咁啊，同埋經過呢啲位咧都幾過癮，都幾特別咧，好似有啲溶洞 feel 啊。咁同埋啲動物天然，咁同埋呢個山啊，都係好廣西嘅，同埋越南嗰邊嘅 signature，就係我尋日所講嘅喀斯特地貌啊。跟住咧睇翻地圖咧，先知道咧，原來係嗰邊政府咧又劃咗啲位嘅，係叫喀斯特緩衝區嘅。咁可能真係呢啲位唔俾發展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先見到咁靚嘅風景。咁好彩都係少人啊，不過踩單車旅行最正嘅係你即係你唔知你會唔會去呢個地方，都係好 surprise 嘅。見到咁靚嘅風景，大家可以 like and share， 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咁大家可能問啦，我個單車點處置啊？我擺咗起碼2個半鐘都 OK。好，繼續行程去桂林。其實不停咁樣踩長途單車咧，係好興奮，因為成日都會揾到啲好特別嘅景點。咁咧呢個叫葡萄鎮咧，我唔知佢有冇種提子喺度。啊，嘅姐，我上網睇咧，原來真係種提子嘅。咁咧呢度有啲似台灣 feel 咧，好多嗰啲驛站開始喺離開廣東之後咁啊，講緊咪係 cycle station 係單車徑，咁裏面有啲咩我都唔知嘅，睇下先。不過呢條路真係好適合新手踩啊！如果你話喺桂林租一架單車或者自己帶架接車嚟踩係好掂啊，因為真係好靚。租單車。闊啦，咁中間又有啲士多咁嘅人。啲 motel 裏面有幾個 area， 一個咧就係住宿 area， 即係我將會去嘅地方啦。其他嗰啲類似係餐廳啊，不過冇開。嗱，呢個就間房啊。其實一個人去旅行咧，好多時會思考自己人生，我都覺得呢個感覺係幾唔錯。要下雨咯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而家喺桂林啊，距離桂林市仲有30公里。哇！到咗桂林市範圍咧，都有啲驚啊！啲車係咁攝你啊！我覺得自己已經融入咗佢哋嘅主車群。而家見到舊舊地咧，我哋去咗一個景點啊，叫做靖江王府啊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明代，即係明朝嗰陣時起啦。咁但係咧，大部分嘅建築物咧都係被重建嘅。咁而家盡快翻酒店 check in 先啊，好熱啊！咁我諗住執好晒啲嘢咧，入晒袋先至落去食飯。高鐵個問題就係要拆車入去啦，都有啲麻煩，同飛機差唔多。有時喺度諗會唔會搭飛機會仲快啲翻香港咧？大家可以留言咧，睇下你哋中唔中意搭高鐵踩單車啊？
咁基本上靜江王府附近咧係好多啲小食啊鋪頭，覺得夜晚幾靚呢個位。同埋城牆呢度咧就真係明朝嗰時起嘅，其他好多都係再重建。呢度就係個古城仔啊！街都其實好多人行嘅呢度。OK， 好，跟住呢邊就畫畫。好，咁個古城咧就係都係呢啲街啊。我諗呢個睇落去同其他比，同嗰個王窯比又再現代化啲啊。呢啲好似唔係真嘅。前面嗰啲先係真嘅，好似個人話部分係真，部分係翻舊啊。冇錯，係翻舊。翻舊意思係特登整個舊嘅磚出嚟。咁呢邊就主要係食街啦，都咩都有啲啦，都係全部都差唔多啊。好啦，喺個古城對面嘅食街啊，睇下咩食先。內蒙古大串。哇，閂門添啊！頂啊！我玩太耐啦，古鎮度。其實呢個食街就唔係喺個哦，古城裏面嘅，咁佢就喺個外面邊皮。哇，10蚊抵喎，算嘅。好抵啊！食咗呢個嘅菜雜啊，真係 OK 嘅都。拉不拉嚟問你？喂，唉，試下芝士烤冷麵。好，跟住繼續揾食啊！咁啊，有個烤冷麵食。係嗰個係雞蛋。哦，第嗰塊唔係。啊！好，烤冷麵咧係一塊麵皮咧，跟住再煎佢咧都 OK 嘅。Irish pub。Cheese cake。好，行程就到呢度啦，咁啊去到翻底先。其實陽朔好多嘢玩嘅，繼個御龍門觸佛之後咧，我就試下新嘢，揸下電動嘅綿羊仔啊！咁話說咧，我就喺呢個嘅陽朔咧就租咗部電雞咁啊，喺呢度咧就揸大概30公里去到佢興平古鎮啊，咁都幾靚嘅，因為如果租個電車咧就係咁正可以500幾公里啊！咁沿途都好多嘢睇喎，例如啲涼亭啦，同埋啲廟仔啊之類嘅。我揸呢部電雞咧要90分鐘到啊！如果踩單車都可能要交錢嗎？哦，就這樣烤。對，竹筒飯。裏面好多嗰啲臘肉啊乜都有，加埋呢個嘅漓江啤酒魚，跟住個餐廳係點樣嘅咧？係 OK 嘅。咁樣又呢啲木喺 Old Town 度又係好食嘢先。咁呢個魚咧好 crispy 咧，咁佢就話係 local 嘅漓江魚啊，真係好食，骨少啊，一大盤120蚊人仔都抵食嘅，一個人就爭啲。呢啲係呢啲檔係舊嘅，佢就啱啱講咗呢個都係，但係中間呢啲就唔係啦。跟住出面都有個花園，我覺得幾靚呢間餐廳。嗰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古物保育幾好啊！呢個不過好似黃窯古鎮勁啲。好，食飽就繼續走啦，要趕住揸翻嘅電雞翻去。同埋咧呢個電咧係得60公里，所以啱啱叉好電先走。所以呢個配套都唔錯。唔知你哋中唔中意揸電雞嘅？你哋會唔會好黑啊！黑都會揸咧？可以留言同我講下。咁而家我就講下我啲裝備咧，同埋我究竟點樣翻去深圳。咁啊就係搭高鐵啦。你見到我孭住呢個袋咧，就係部單車同我啲成身嘅家當，都幾辛苦，要孭住咁樣行。同埋我屋企唔係住九龍，所以西九龍嗰個站對我嚟講係冇幫助，會話快啲。咁我會擺少少相啦，就係我嘅單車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好似好少一個 close up 單車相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或者 comment 睇下我嘅單車你覺得點樣啦。
咁多謝收睇啊，記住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